你男人嚟噶喎？係男人嚟嘅，係啊。哦，你有咩心事啊？定係想想同你傾傾啊，因傾咩啊？為想傾傾我家事，因為想你幫我勸勸我老婆咧。哦，你結咗嗯，婚噶啦？結咗婚噶啦，結咗婚噶啦。搵你老婆做乜嘢啊？就因為咧咁樣嘅，我阿媽而家身體又唔係幾好，有少少輕微嘅中風啦。嗯，好彩咧，都發現得及時。咁我阿媽而家一個人住，咁我日頭要做嘢，就冇可能一日到黑都望住佢啊嘛，係嘛？點解一個人咁我哋兩個，住嘅？佢而家一個人住，因為聽我講先，因為我已經結咗婚噶啦。嗯，我家姐又有家庭，我阿媽幾廿歲噶啦嘛，係嘛？咁佢同我阿媽咧就有啲矛盾嘅。有咩其實唔矛盾啊？怕唔怕，唉，唔怕講你知啊。其實我係二婚嘅。哦，啊，一婚咧就生咗兩個女，咁後尾冇辦法啦。原先個老婆咧佢唔願意再生，咁哦，大家咪分開咗咯，咪離咗婚咯，係嘛？即係挨極都唔生啊？係挨嘅都唔生，就冇辦法，挨嘅都唔生，所以冇辦法。哦，哦，咁後尾我而家就娶到而家嘅老婆咧，而家嘅老婆咧佢都係二婚嚟嘅，佢都哦，帶咗個女嘅，咁樣嘅。咁你咪三個啊，女？係啊，三個女啊，所以三個女咯。咁我家姐咧同我媽咧又好恨我哋有個仔咁樣。哦，啊，嗯，咁咁咁點啊？而家我呢度，而家我本身我有兩個女啦，加埋我而家嘅老婆嗰度一個女，抵埋我呢個三個女啦，係嘛？哦，啊，咁我而家嘅老婆咧，而家又有咗啦。哦，啊，多謝你阿拉你。有咗，誒有咗後尾去嗰度檢查啦，檢查出嚟又係女嘅。啊，笑先啊，你仲咁女，咁好你咪四呢啲個女咯。咁咪哭笑咯，咁咪哭笑咯，所以而家都可以麻煩咯。笑的話不會哭，嗰啲話。笑完姐姐，你唔好笑我啦，真係，我而家同我講我啲心事先啦。咁嗯，我發現呢個情況之後咧，咁我阿媽就諗住想落咗佢。啊，你啊，阿跟住我老婆，媽諗住落咗佢啊？你阿媽陀係啊，啊，定係你嘅老婆陀噶？我阿媽諗住叫我而家嘅老婆落咗佢，咁我而哦，家嘅老婆死都唔制。啊，啊，咁我阿媽就好迷信啦，好迷信咧就偷偷去啲神婆嗰度啊，就買啲轉胎藥俾我老婆食。當時我都唔知道呢件事嘅，但係食到第7個月嘅咧，老婆就發現咗啦。啊，哦，咁發現嗰個胎咧就已經冇胎心啦，咁就胎死就腹中。咁係啊，邊個整嘅導致嘅？咁係你阿媽導致定係點啊？我阿媽偷偷買嗰啲神婆嗰度買咁你覺啲得你藥。唔係啊？嗯轉嗯，胎藥而家有轉胎藥嘅咩？有噶有噶，呢啲我都唔清楚，反正佢呢啲老人家佢哋咁你又話老一輩嗰度，有？咁你都唔清佢楚，你點會話有咧？佢哋知道噶嘛，老一輩嗰啲人知道噶嘛，我肯定唔知啦，係嘛？我肯定嗯，我啲中年嗰啲肯定唔知啦，老一輩嗰啲好興呢啲嘢噶嘛，點係咪先？會興咧？我都冇聽過，我係喺你嗰度聽過嘅啫喎，哥哥。轉得係嘛？轉得性別嘅咩？唔係啊，轉胎即係落噶，即係落噶，即係落咗佢，唔係嗰個意思，你可能唔理解，明嘛？你繼續講啊！阿哥哥，跟住我覺咧，得你係唔理解啊！轉胎即係轉男轉女啊！咁樣係嘛？即係佢意思話就後尾就如果佢話落嘅仲抵死，即刻去坐監，你個老母。咁樣係嘛？咁樣都反正唔好爆出去啦，係嘛？點唔會唔好爆出去。爆出去啫？你自己講噶啦。所以嗰啲咪匿名同你連線咯，係嘛？就而家想你幫我解決呢個問題咯，解決啲乜嘢啊？你轉幫我胎定係打胎？我同你講，如果你轉胎咧，我話俾你知，你打又死，你轉又死噶啦。嗯轉係轉唔到嘛，唯有打啦，係嘛？唯有打嗰啲咯，你講啊！係嘛？跟住咧嗰個就打到佢，跟住俾我老婆發現，第4個月咧就俾我老婆發現咗咧，後尾就我老婆就胎死得腹中啊嘛，後尾我老婆咧情緒就好唔穩定，就因為呢件事咧就打咗我老母，跟住我個兩個家姐就知道呢件咁你話第事咧，7個月？第7個月發現咗啊嘛，就胎死啦嘛，哦，跟住俾我老婆發現咗啦嘛，佢嘅情況就好唔穩定，情緒好唔穩定，就因為呢件事咧就發脾氣，
仲打咗我阿媽。咁當時我兩個家姐知道呢件事啦，知道我老婆打到我阿媽啦，佢哋兩個又過咗嚟，又打到我老婆。跟住我老婆又過咗嚟咧，又話發爛渣啦，就話我媽如果唔搬走嘅話就報警，話我阿媽謀害佢。咁你阿媽係咪謀害佢啊？呢啲老人家嗰啲心態咧，就我哋好咩嘅，好難明嘅。好難明，但係你阿媽傷害咗人喎，真係嘅喎。傷害咗人，啲老人家啲思想係比較咩噶嘛，比較封建啲噶嘛。咁你封建啲，咁你傷害咗人嘅，咁啊君天子犯法與庶民同罪咯咁。啲老人家你可以追究得咁多嘅咩？係咪先？點解唔可以追究咧？我一個肚活生7個月，話冇咗就冇咗，點解唔追究啊？追究都冇辦法啦，係咪？追究佢咁大年紀，你可以追究佢咩咧？坐監咯，做乜嘢啊？坐監咯，你唔知嘅咩？講我老媽子嚟噶，我忍心俾佢坐監咩？小燕姐姐。咁你忍心等你老婆7個月個肚冇咗咩？唔忍心都冇辦法啦，而家啦，已經既成事實，已經係嘛？既成事實咧，都冇辦法可以改變咩啦？哦，你仲喺度玩銀仔先啊？冇玩銀仔啊！而家我聽到你嘟一聲，我聽到你玩緊銀仔喎。呢啲心煩嘅表現啫，而家就心煩氣亂，而家心煩嘅，你唔好玩銀仔啊。OK，而家唔玩，而家同你傾偈咯。咁反正你聽日講埋先啦。佢而家就我兩個家姐知道我老婆又打到我老媽子，跟住佢哋又過嚟打到我老婆。咁我老婆就講啦，如果我媽唔搬走，就報警話拉佢，話阿媽謀害佢。咁我老婆當時咧就好嬲，仲鬧咗我兩個家姐。咁我媽又嬲啦，見佢鬧我家姐係嘛，就攞你啲屎啊尿啊就淋咗我老婆。咁後尾冇辦法啦，我唯有叫我老媽子搬翻老屋住啦，因為我老土屋噶嘛。點解佢要攞屎嚟淋你老婆咧？就因為佢俾嗰啲藥偷偷俾我老婆食。我而家唔係啊，你阿媽淋屎啊！你啱先話你兩個家姐走過去打你老婆，唔係你老婆打你兩個家姐，你阿媽攞啲屎過嚟淋你老婆啊？係啊，因為我老婆鬧咗佢啊嘛，鬧咗我兩個家姐啊嘛，當時啊嘛，明唔明啊？淋咗我兩個家姐嘛，當時咪嬲咯，我嬲咪攞啲屎淋咗佢咯，咪咁樣咯。點解佢唔淋你嘅？唔係我鬧佢啊嘛，佢點解會淋我咧？係咪先？你仲笑先啊？其實應該要淋你噶。我知道淋我啊，但係佢淋咗佢，事實係佢淋咗佢，唔係淋咗我咧。係啊，你應該你自己去淋或者自己去食，你明唔明啊？我知道係我錯。你要當住你阿媽面，你淋我老婆嘅，我食咗佢，你信唔信啊？嗱，你要咁樣啊嘛？你話俾佢知，我中意食屎，你一淋我老婆，我即刻食晒啲屎佢。你明唔明啊？明。你話我中意食屎嘅，其實我，你笑乜嘢啊？好無奈啊！係啊，我唔中意食飯噶，我中意食屎。我食完屎咧，我屙啲飯俾你食啊，老母。所以而家咪煩咯，而家就煩咯，煩呢件事。煩乜嘢啊？煩你冇食屎，所以你冇屙飯俾你老母食係咪？又唔可以咁樣講我老母嘅，係咪先？咁唔講你老母，一係講你家姐咧。你家姐兩個中唔中意食啊？佢就肯定唔中意食啦。點會唔中意食咧？你走去人哋嗰度淋屎咯，係咪先？你應該食晒啲屎佢，然之後屙翻出嚟，然之後話俾你老母同埋你兩個家姐食咗佢，等佢快高長大先啱噶。唔可以咁殘忍嘅，即係始終係自己屋企人親人係嘛，又唔可以太殘忍嘅呢啲嘢，真係。殘咩忍啫？我情願自己去受呢啲難，都唔俾自己。咁你點解唔去食咗佢呢啲屎？食咗佢冇意義啊！改變唔到點會冇意義咧？香啪啪，點會香咧？咁點解會唔香嘅？點解會淋喺你老婆身上咧？所以當時佢鬧咗我老婆，唔係鬧咗我兩個家姐啊嘛，當時啊嘛，所以我媽就發嬲啊嘛。點解要鬧你兩個家姐咧？就因為我老婆打咗我老媽子。咁點解你老婆要打你老媽子咧？就當時就俾咗啲偷偷去神婆嗰度買啲藥。咁我又問你，咁你覺得你媽子啱唔啱啊？佢肯定唔啱啦，肯定唔啱啦。咁你都覺得佢唔啱嘅，咁有咩好講啊？所以而家都在嗱，你睇下人哋啊，嗱，我連啲人嚟上嚟啊，嗱，你聽聽人哋啲聽眾講下嘢啊，嗱，喂，你好，你好啊，倒數第一咪，喂，你好啊，男人嚟嘅呢個又。
你好，倒數第一咪又係男人嚟嘅，出下聲。喂，我就咁咩係嘢嚟嘅咁搞法啦。喎？你家姐，喂，你聽我講先，你家姐係嫁咗佢去潑咗個水，做咩翻嚟搞搞震啊？你係咪男人嚟㗎？如果你係男人嘅，因為人哋你老婆咁計啦，都係人哋個好嘅女嘅，但係到你屋企咁樣嘅，唔得㗎喎。但係你娶得人哋個女咧就要負責任。點解你阿媽臨死俾你老婆，你都接受得到嘅？你想多做用戶448嘅你想同佢一齊咧？喂，你又有家姐啊，靚仔，你有家姐，人哋你姐夫咁對你家姐，你舒唔舒服？係啦。我老婆當時就恰我阿媽，就唔尊重我阿你又有媽。家姐又有細妹，人哋咁啊對你家姐，你舒唔舒服？我本來唔想嚟噶啦。我家姐生咗兩個女，生咗兩個仔，當時我自己又冇喂，你仔。生仔生女關人哋咩事？關你老婆咩閪事啊？係啊，我係男丁啊嘛，當時嘛，我係屌你你男丁啊嘛。男啊你，我啲唔通啊女噶，神咩？你嘅男丁係如何啫？你唔可以怨人乜個？唔係咁，你阿媽乜年代啊？我哋九幾年嗰陣，你阿媽做事你即刻控制。假如生咗個好賢啊啦，拆屋都冇事啦。所以你上嚟真係冇用咁真係我都話樣求助。老屌柒你啊！都講真佢為你老婆唔舒服嘅啫，我又唔識你老婆。唔係為老婆為女人唔舒服，係啊，冇錯，講錯咗。真係㗎。有時啲嘢為女呢人唔個大家有舒服，大姐老妹㗎，係咪咁講啊？人哋都係個公主入到你屋企。㗎。一般做新抱咧，好尊重啲老人家嘅，喂，但係兩個家姐都生個仔落。女人人哋咁對你阿媽舒唔舒服？你阿媽尊重人哋，佢先尊重你阿媽㗎，明白冇？佢冇條件嘅，你只要你有條件。仲喺林子上，我媽都係冇心嘅，我媽都係冇心我產嘅。平咗添喎，唔係話咁粗喎都噃。有時啲你要我阿嘢，姐啊，你個假如啊，唔係話乜嘢啊，你咁係黑幫我阿姐啲人。佢見我老婆咧4個月去落咗佢，但係我老婆又唔願意，佢又唔制咁樣。咁我問你啦，唔係思考啊我問你啦，痛嘅係你定係你老婆啊？啊？你4個月你走去，你以為落就落㗎，唔痛㗎，阿哥哥。啊，你好似真係咧，你講住嘢咧，好似唔知，即係你坐住唔知企住嗰種痛嘅哥哥。係咯，係啦你以為生個小朋友落過咧，就咁屙咗出嚟，就咁刮咗就唔痛㗎？啊？你唔知痛㗎？你試下，知道你有冇生痔瘡啊？冇啊冇啊冇啊冇。咁你做咩唔生啊？你生咗之後，你自己攞唔係支匙羹落喎，去刮下佢。我初啊生個女又係人哋一條村就話我一身係外父相噶啦，我都冇有驚佢。我鄉下又係好威衰喎，個啊，我大佬生咗3個仔，我啊生咗一個女嬲到閪嗰個咁。喂，我避難咁避喎，9幾年啊，假如生咗好嚴噶啦，拆屋噶啦。所以話咯，咁你生個女俾人睇得起咩？真係嘅，俾人睇唔起噶嘛。睇唔起你唔可以俾你阿媽臨死你老點婆會睇唔起咯。咧？我想問下你點會睇唔起我阿咧？媽都夠嚴重噶啦，又係重男輕女噶啦。喂，你咪嘈啲喎，我老婆。你阿媽好嚴重嘅咩？倒數第2咪。係喎，我阿媽又係幾惡嘅喎，你咪嘈喎，我老婆啊，我話你要我搬出去，即係你叫你老婆搬，叫我老母啊。點解你會叫你老母搬嘅？係啊，要我你分開住，你咪嘈。我倒數第1咪你好，我係咁八咁八度。你講嘢啊！倒數第1咪，多謝你啊！聽唔到？聽到啊！我屙屎啊，哥哥食唔食啊你？咩意思啊？咩意思？好煩啊嘛！你聽唔到你講嘢，你聽唔聽到啊？而家聽唔得到，而家咧而家 OK 聽唔聽到？你講啊！ OK 啦。阿哥哥，你先生外父命啊，同埋你做咁多業咧，一世都唔會有仔生噶啦。唔好講得咁陰毒，姐姐真係究竟啊！你兩母子陰毒？心態都唔好。你發所以我都好無奈啊！我究竟做咗咩嘢？真係無奈，你知你阿媽做呢啲嘢無奈，點解冇來啊？我咪咯，唔係思考啊，係啊，我啊咪咯講嘢就係咁閪直接得咯。
我媽真係太心急啦嘛，你講佢心急有個男孫啊嘛，咁樣喂，你啊嘛。生個仔係仔啊，好似你一定要你阿媽咩？傻仔啊！你自己都撈唔掂啊！以你咪閪樣啊！講真，咪踩你啦！咪咯，喂，男人唔生你，你睇下。聽我講兩句啦，即係你明白嘛？你前世你溝咗好多女，全部同佢生女，你都冇怨恨嘅，明白冇？但係咧，你千祈唔好人哋嘅公主當佢垃圾咁樣處理先得㗎，老細。唔係，等我講句啊，阿叔啊，既然你覺得啲多謝女咁明哥。冇用啊，你阿媽都係女人啊，叫你媽趁地淋啦。冇你知唔知錯啦，你佢咩意思啊？講得冇錯。得阿妹或者叫佢同佢阿媽生，睇下生得同出仔。埋叫佢媽同埋佢家姐趁地淋啦，反正都係女，如果我家姐同佢覺得啲女如果咁冇我家用。唔係吹水啊，我家姐如果對我老婆咁，我門口唔俾佢翻添噃。咁我哋屋要拉先企都要翻個男丁先得㗎，我哋咩嘅思想啊。你算你好乜嘢啊？我三閪個阿有錢啊，姐，要咁多你好有男錢嘅咩？兩兄弟，我三個家姐喎，你算咩閪啊？唔係吹水，唔係踩你啊！你好閪有錢啊！係啊，你做咩工㗎？其實我打份工啫，即係三個我唔阿姐。係講你啊，我講你你個兄弟啊，上邊嗰個啊。一個宗族啫，肯定有家丁傳興嘅傳香我問火㗎。你啊，你做咩工㗎？你嚟得我做咩工啫？其實啫，唔係，既然你咁重男輕女嘅情況下啦，由你講齋，我隔唔好離嗰個頭先，唔係四生個第二咪。等我講完先第二嚇，我講完咪冇錯我落咪，唔係我講完我落咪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打斷一下。既然你覺得啦，呢女咁冇用、咁重男輕女嘅情況下啦，由你阿媽、由你家姐做起，叫佢哋趁地淋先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咪咯，啊，你好啊，三家姐你好啊。到我講咯喎，啊，咁你阿媽生第一個係女啊，係咪啊？咁你咪有兩個家姐嘅？咪係咯，係啊，點解我同你你阿媽嗰陣時唔落咗去嘅？有冇叫我食屎？我係仲有一樣講嘢咁粗嘢啊，我唔係重男輕女，我係有男有女，諗住呢個意思。咁你第一個啊，但係我阿媽生到我啊嘛，你後尾先生你啫嘛，點知你生第幾個先係你啊？係咪先？你一開頭嗰陣時生兩個女嗰陣時，如果係重男輕女嘅話，我媽就唔會生女啦，係咪先？咁咪係咯，咁你首先就老婆問下你都唔知啦，阿媽係生仔定生女㗎？先？仲有一樣咁嘢，咁嘅，起碼屋企有個男丁，我都覺得咁樣先係比仲有一樣嘢較比較咩嘅。阿哥仲有一樣嘢，你阿媽同你啲家姐係咪有阿媽生㗎？你老婆冇阿媽生㗎？係啦，你個呢個正你個題你個老生係屎忽度㗎？係啦，，啊人哋一個人嫁到去你屋企，可以俾你哋屋企人咁樣待遇法，你有冇腦㗎你？我老婆原生咧，我都無意間，但係我自己有兩個女，佢自己一個咯，咁再生女，你叫佢點做人咧？咁你點解咁你唔好做人啊要娶佢啊？你娶佢做係啊，乜嘢？我哋跟住啊，咁咪清明又過你知唔知生仔生女唔係女人決定㗎？如果我係唔中意個女啊，我見到陀女我就會落咗佢啦，係咪先？咁點？你知唔知生仔生女唔係個女人決定㗎？係個男人決係定㗎你自己決定啊，係你自己決定㗎。其實你明唔明啫，哥哥？係你自己冇嗰個命水啊！咪係咯，你做埋呢咁嘅如果我做你老婆啊，嘢報生咧六，九添噃，我好似頭先捉佢入去添噃。嗰個阿姐咁樣講啊，你真係冇女命㗎啦，冇仔命㗎啦，你一世做外父啦。唉，喂，嗰隻靚女嚟聽我講先，我隔離屋啊，長一輩咧。而家三個女夾埋一個字，我乜嘢都冇做。我話俾你聽，跟住啊，嗰隻閪佬啊，如全部咪結咗婚啊，一個細仔啊，一樣生我生多個都係女，我都開心到。又唔係結婚點啫？生仔係點啫？你知唔知啲女啊？啲女好有用㗎。而家三個女夾埋一個奸字啊！黐你線啊！啊！你咩思想嚟㗎你？你你癲嘅咩人你？嚟㗎你？你嘅思想石古不化。女係有用，但係男仔咧更加之有用。你黐我鳩理解你係線嘅。嘅晒。你喺邊度出嚟㗎？喺男人。
我覺得咧最俾人睇唔起嗰個係你啊！冇你個咁錯，嘅趴街，我話俾你聽，講兩句，娶個老婆翻嚟唔係攞嚟錫，係攞嚟俾你俾你啲家姐攞嚟淋屎嘅。話俾你聽，你連個老婆都保護唔到啊！出街俾人笑啦，你個死人白痴仔，我落去啦。喂，我又仲有啊，冇對我老婆做緊乜仲有啊，嘢，仲有啊，係咪先？我想我又冇講啊，對佢乜叫你嘢，家姐淋有冇對佢好多次屎啦，差？係淋你個屎忽鬼啊！話俾你聽，最好食埋佢添啊！我落線啦，拜拜。喂，嗱，你睇下嗰你人哋咁個仲話講講你啦。就喺臨時添喎，喺佢老婆面前啊，屌啦！你就怕，如果生個仔好似你咁型，咪乸型咯。喂，我想問下你咧，你老婆咧俾人淋咗屎之後咧，你點樣幫你？有冇幫你老婆沖簡洗啊直冇？啦，聽人佢閪語唔係啊，我想上嚟同個男嘅講一聲，我當時聽到佢講話，佢阿家姐翻去點點對個老婆之後咧，咁咪佢話佢大家姐生咗2個仔咩？咁證明你姐夫呢種得啊，不如叫你老婆去播種啦。你冇你啲種，我你啲我係老種媽咧，子，我老媽子俾趕咗去啦。一般老婆咧肯定尊重個家婆噶嘛。點咁佢尊重而家人咁哋嘈，下有時我都以為佢做得邪啦，一張外尊重人，人邊住。哋晚輩先尊重你啊！阿生，你上嚟係咪想同個老婆箍煲㗎？到依家咁其實你想點樣嘅？咁我哋傳統嘅驅邪方法肯定用屎同尿啦，係嘛？咁樣啊？哇！你到底想點？我問你，你到底想點嘅？你死嘢連上嚟你真係當人哋保姆啊？係咪嚇？上嚟俾人屌啊？我想解釋下，叫你哋俾啲意見我。俾咩意見你啊意見俾人哋個咗你啦個俾意見，咁我剛才同你講嘢，你有冇聽得明？啊，俾3六鳩我嘆下。唔好陣先，我我想去答我問題先。咁你係咪想生仔？你想生仔？剛才你咪講你家姐生咗2個仔咩？你生都係女，同你前妻播嘅種就係女，你啲同依家個三哥六婆老婆又一日一係女。句，啲口水都浸死我啦！我都唔知講咩好，都冇辦法講嘢。唉，觀眾我你講啊，你講啦。叫你借你姐夫嘅種啊，都話你咯。你生唔到仔㗎，你呢種係生唔到仔㗎，你成身外父命啊！借你姐夫嘅種啦，阿姐姐有冇咁陰毒講嘢？夠你陰係嘛毒，你屎都淋得俾你個老婆㗎，你仲覺得唔係我淋㗎兩仔啦。我就話小姐姐，你俾個意見我啊嘛，咁你係咪小姐姐。咁我而家阿媽中咗風，我諗住將阿媽接翻嚟住。如果我做你舅仔，我分分鐘揼到你。唔係啊我醫院添喎。我舉手。啊，你講，咁你唔好爆粗啊！啊阿滅叔俾人哋捉咗，我要10分鐘啊！我舉手。咁你好啊，費事講咁多啦。A 條閪仔真係，如果係喺我面前，我做到個舅仔，分分鐘達到個閪嗰個咁樣咯。咁你有你講冇阻止你啲家姐淋屎啊？屌咁你係咪你袖手旁約人哋啊？女人係嘛？你講啊，你講啊，你講，你有冇阻住你家姐淋屎啊？哥哥我有啊，我有阻住佢啊，我有阻住佢啊。點樣阻？唔係咁阻我唔係住都淋咗嘅，點解？嗰種偷笑先阻係佔太快啦嘛，佢淋好快噶嘛，係嘛？你講得咧，好似好輕鬆，好唔係啊已經警告咗啦警告咗係咪家姐淋咗屎啊！好似好嗰樣俾個家姐同你佢阿媽淋咗屎添喎，仲咪屎。誒唔得㗎，肥佬豬唔得話事㗎。多，我老婆俾淋啲屎尿咧，佢真係當時聽話好多啦，真係。自從淋咗之後，真係聽話好多啦。當時點會俾咁你聯想嚟到底個點樣㗎？其實你咁講呢啲嘢，你想點啊？佢食屎咁點算啊？應該可以驅趕嗰啲污糟嘢吧，污糟邋遢嘢吧。我而家問你，你想點？而家叫你俾啲意見我啦，孫姐姐。俾咩意見你？我都唔落咪係。而家要點算？你叫佢家姐同而家點算啊？咁而家咪你哋住咯。你而家就係你哋住。你而家我問你點算啊？我諗住接翻我老母翻嚟住，但係老婆又唔同意。邊個同意啊？我問你。我問你啦偷笑啊，傻仔！我老婆接受唔到佢翻嚟住啊，我老母翻嚟住啊。我而家問你啊，你個老母咁樣去對你自己嘅太太，咁你自己嘅太太7個月嘅時候冇咗個小朋友，如果俾我一早就報咗案啦。而家佢咁樣對你老母啦，而家分開住係最好嘅選擇啦。有咩好傾先啊，哥哥？唔整369已經好俾面你咯你明唔明咩意思啊，哥哥？明啦。喎，明，仲係偷笑添啊！老婆臨屎啊，你隻筍仔啊！哥哥，咁冇嘢好傾啊阿叔我邊有偷笑咧？都係一時誤會啫，我冇偷笑，我呢個哭笑嚟嘅如果我做啫。到你啊，舅仔，你分分鐘來坑佢咯哥哥，而家冇嘢好傾噶啦。你阿媽有事咧，你3姊妹夾錢請個護工。又唔係好大件事而家，如果你喺家姐個門口俾返啲又唔係好大件事而家。
咁如果係咁樣嘅，你同你老婆拜拜啦，你儲個第二個3分。唔係思考啦，官菜啊！你3分臨時去你阿姐度得唔得先？唔係話我講嘢咁粗嚟係嘛？你舒唔舒服？傻仔！唉，唔好咁樣講啊，等下封號啊！唔舒服啊，唔舒服啊，頂佢唔唔舒服。喂，你好，倒數第一咪。唉，嚟啲慢慢傾啊！呢啲死牙肥得我講唔明嘅。你好啊，倒數第一咪。誒，稍等陣，我再講。我啱有電話入。啊？阿哥哥啊？誒，哥哥，嗱，你好我同你你好講，我估計你嘅心態咧就係話你好想接你阿媽翻去，係啊，冇錯啊，係啊，但係你老婆唔同意係咪？係冇錯，係冇錯。我同你講，冇機會噶啦，除非你老婆咧，除非你換過個老婆。又唔通又早揾第二個咧？等陣間又生女點算啊？係嘛？咁佢而家仲未生得到啊嘛，你呢個老婆都冇同你生，你揾個第二個老婆咧。如果咁樣講嘅，就哥哥，你真係有冇心同你老婆一齊生活噶？有啊，而家我老婆生咗2個女，按照我媽嘅遺傳，前面2個女，咁我老婆肯定就生個仔噶啦，我係咁樣諗嘅。你唔使講啦，你第一個老婆生咗2個女，你後邊你老婆自己又帶咗個女過嚟，佢後邊佢願意生就係好啫，唔願意生嘅你仔女都冇呢輩子。所以咪頭痛咯，而家咯。冇得頭痛噶啦，哥哥，你而家好好地有頭家嘅，你唔好作賤，把那個家已經作出去啦。你而家個老婆肯跟你過日子嘅，你好好地同你老婆過。大嗰3個女，佢願意生就生，唔願意生就算啦。咁至於你阿媽呢，獅子之仇呢，永世難忘嘅。就好似如果你有人殺鳩柒咗你吓，咁你覺得你阿媽會唔會？你人哋作即係點講呢？你阿媽會唔會原諒人哋呢？如果我執你食嚿屎嘅，你食唔食呢？肯定唔食啦。咁咪就係咯。咁我同你講，嗱，生仔生女咧。你同你講話係男人嘅問題，你可能唔明。我同你舉一個例子，大把女都落到幾個啦，畢竟未出世啊嘛。我同你講一個例子啊，懵丙。你講。你放啲葱嘅種子落我個田度，會唔會生出韭菜出嚟啊？會唔會啊？唔會。咁咪就係咯，你明未？即係你自己啊，你自己肥出嚟嗰啲咧係女嚟嘅，咁佢生喺個田長大啦，都係女嚟嘅。係你問題啊！你問司機員，佢老豆種韭菜會唔會變成葱嘅？唔會噶。咁葱同埋啲韭菜啲種子一齊放啊嘛。咁一齊放會變得咩啊？變得韭葱定葱韭啊？定係葱韭啊？種子有2種啫嘛。咁係你問題喎，你肥出嚟嘅都係女嘅，咁你點啊？咁你咁嘅比喻就唔啱啦，係咪先？都要50%嘅機會嘅。機呢啲係咩機？我同你講啊，抵你一世冇咗送終啊！你啲咁人，你又錯咗啦！你又錯咗啦！阿姐姐，你又錯咗啦！我錯咩啊？最關鍵係大佬，你攞屎淋老婆喎！你仲係咪男人嚟噶你？唔係佢攞，佢媽。唉，唔明我。咁佢冇咗之嘛，整拎佢默許噶啦。佢呢個媽寶嚟噶，阿家姐話乜就乜，個老媽話乜就話乜，個家姐話乜就乜。咁發現係酸性係鹼性，係作決定種子係生咩噶嘛？呢啲唔係我決定噶嘛？唔係，我想講啊，葱同埋韭菜種子一齊放，意思就係你同埋其他男人一齊肥你老婆，咪有機會生仔啦。懵丙係咁啦。嗱，阿哥哥，我哋唔好咁樣吓，我哋咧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人哋咁樣講咧，就證明咧，呢個姐姐真係三觀不正啦。唔係，佢嘅意思即係話你想生仔嘅，你可以將個老婆唔講啦，等下彈我槍啊！屌，將老婆借出去啊，或者借你姐夫用啊？呢啲我唔講啊，呢啲太影鳩就響啊！你唔講得我講，係講得啊嘛？你明唔明咩意思啫？我首先唔好講老婆攞嚟錫問題，最起碼就係尊重。我而家唔係唔尊重佢啊，我而家尊重佢啊。尊重佢就唔好帶翻嚟。如果你係有足夠尊重你老婆嘅話，你屋企啲人唔會咁樣對你老婆，唔敢咁樣對你老婆。
阿大佬美女啊，呢啲唔係我可以決定得到噶嘛，呢啲嘛係嘛？我都好無奈大佬噶。啊，你成年人嚟㗎，你唔係殘咩廢㗎，你識行識喐㗎，你有態度㗎。如果你對你老婆係維護你老婆嘅話，你阿家姐係唔敢喐手㗎，你阿老母係唔敢喐手㗎。係啊，因為一個男人咧係決定呢個女人喺佢呢頭家嘅地位嘅，你自己都唔捍衛佢嘅，你身邊嘅人咧都覺得佢唔生性嘅，佢唔聽話嘅，佢唔值得俾尊重嘅，咁啊臨屎就臨屎咯，蝦得就蝦咯。你睇下7個月嘅肚突然之間冇咗，如果俾第二個咧已經係棒鳩柒死咗你哋咧，然之後咧同你拜拜噶啦。係啊，你兩單嘅啦，首先就係你搞咗七個月嘅肚你都冇咗，跟住有一個就係你攞屎淋，我同你講，淨係呢兩條罪有我煮死你成家。我都唔會同你喺埋一齊啊！你就算你3、4分咧，你都遺臭萬年噶啦。我覺得咧，如果有人嫁俾你咧，我覺得你都落地喊3聲啊！燒高香啊！你快啲去裝香還神啊！咁我老婆都唔離開你。你而家好難講嘅。如果你接你阿媽翻嚟嘅，你肯定你老婆同你拜拜。我同你講，唔使講嘢噶啦呢個。所以而家就好為難咯，而家咯。唔使為難啊！3姊妹出錢夾錢去請護工。咁簡單，咁你咪你自己負責你阿媽咯。係啊，你可以晚上唔翻屋企，走去照顧佢，攪屎攪尿都得噶。你去24小時服侍你老母、你老婆，我相信你老婆唔會有意見嘅。你唔好叫你老婆，你唔好叫你阿媽翻去你老婆面前篤眼篤鼻就得啦，明唔明啊？明嘅就落去，唔明嘅可以繼續講。我同你講，如果你接咗你媽翻屋企嘅話咧，你嘅婚你硬噶。當然你想3分，想搵個人翻嚟繼續試下，你可唔可以生仔嘅話，你都可以試嘅。唔搵咯，跟住搵第二個，跟住又係女，咁點算啊？咁咪又咁咪就係你知咪得咯，真係咁咪死啦，咁咪真係。你知就得啦，大個又女，證明你自己知道你自己生唔到仔嘅命。你好啊，楊小姐。你好啊，楊小姐，你出咩聲啊，楊小姐？靚仔，我同你講啊，你阿媽而家一個人住好啦，唔好再同你老婆住啦。如果你老婆而家係落咗，就算後來係落咗，都係以後跟你陰間都係跟你嘅。你想生仔，陰間嗰個你落咗咁狠心入咗佢，絕對唔會俾你生仔。呢個楊小姐你咁熟悉嘅呢個嘢，你懂唔係陰間你都噏得出嚟嘅。因為落一個都真係等於係人嚟嘅，養大咗之後一樣要娶老婆嘅，同佢知唔知啊？明白。人哋你唔要佢，即使你就算點樣都好啦，同邊個都好啦，佢阻止你生仔，因為你太狠心，唔俾你生。嗱，你睇清楚啦，人哋富城都3個女嘅啫，知唔知啊？靚仔。富城佢有錢有米啊嘛，我冇佢咁有米啊嘛。你冇米你仲學識人哋咁樣？生個仔出嚟繼承財產啊！你有乜嘢啊你？靚仔啊，你唔好追求仔啦，你以後成咩型啊？生咗出嚟都小朋友嚟啦！呢個奉旨日月，我同你講啊，啲哥啊，佢肯定報你嘅仇嘅。你以後你自己你阿媽呢個細路仔肯定報你阿媽仇嘅，因為你咁狠心落咗人哋仔。咁樣嘅話，你陰間都仲要陰地，你阿媽都唔知點辦你啊！你等住啲錢嚟。呢個我就唔講佢哋點樣啦。你總之你唔好帶你阿媽翻嚟啊，哥哥，我睇你都唔係話壞到入透嘅。因為呢個細路仔係成形噶啦，你咁樣咁慘，你唔要人哋嘅話，呢個細路仔肯定有報仇嘅。呢個男嘅唔係壞，佢係懦弱。佢根本上喺屋企都冇地位，佢家姐嘅地位永遠高於佢。明唔明啊，哥哥？你要好好地護住你老婆先得噶，唔好帶你媽翻去啦。你要盡孝嘅，夾錢啦，同埋多啲過去睇啊。好唔好？阿大哥，我同你講啊，你又養老啊，都話啲女睇你就冇仔去睇，你越走越遠睇啊，入邊一個係仔服侍老豆老母喺病床嘅，90%都係女嘅。你而家冇帶你阿媽翻去。如果再同你老婆係有咗啊女啊照生，你兩個已經都係已經結婚啦。呢個9908話咧，我係潮汕嘅，10個女1個仔嘅佢有。
咁我都真一係死定要火你唔好帶你阿媽翻去啦。誒好咁樣我考慮下呢個9908先啦考慮先啦你可以連咪㗎，你10個女1個仔係咪？我都唔知你點生哦，姐嘅姐，。我諗諗先啦，考慮下先啦，多謝你啦，今日落去先啦，好冇？多謝你先吓。咁你有心改你就有心啦，我睇你都冇心㗎啦。咁樣個老婆而家有心講啊，我會聽你意見咯，而家咯。還神啊，大佬！你有心而家嘅你就自己諗啊。 OK 啦，OK 啦，好，好，落啦多謝，落啦，拜拜，好啦，拜拜啦。嗯。死啊！我睇佢啲態度都一般嘅啫，我睇佢啲態度都一般嘅啫，唔係講笑。想連咪嘅打我想連咪啊，聽人哋嘅故事，咁唔自己人生啊。嗰個思想根深蒂固，你覺得佢會唔會改啊？你覺得會唔會啊？應該唔會係嘛？信唔過咯，咁樣嘅態度。連下呢個叫做情懷預感㗎吓。喂？喂？